帶大家嚟東涌都會城名店倉。東涌站 C 出口，好多係買歐領、波鞋、Adidas 呢啲最出名啦，好大間嘅呢間鋪，佔地好犀利，有幾間租埋一層，都有人行。而家係中午12點。以前呢個位咧係賣珠寶，依家改咗賣麵包鋪。依家 CK 賣內衣褲名牌都好耐，都算叻。有啲新嘅鋪頭，呢間新開。之後 Coach 依家唔使排隊。以前好誇張嘅，以前係真係排隊當閘入去嘅，依家好靜，有好多人行。呢間鋪路都好耐，入邊好大間，呢間都好耐，好犀利。呢度都仲有一間 CK， 呢間就大間啲，呢間多啲嘢買咯，有啲牛仔褲啊、衫啊嗰啲，莎都仲喺度，佢都係好耐嘅。咗嚟稻香飲茶，睇下有咩好嘢食。有個煎餃，即係一個水餃，翻咗嚟，又多咗兩隻嘢，有個小籠包，有個鹹水角，有個豬手。依家晏晝點零鐘，好多人喎，算係多人個商場，多人過旺角。睇下頂都好多人，食飯時間，鋪頭入邊就靜咯。呢個 Burberry 就反而有啲人行下。好清靜。呢間就巴閉啊！呢個咧係落閘嘅，放人入去嘅，拉咗好多人。呢邊賣健康產品啊、美容化妝嗰啲就少人行。IT 冇人，少人行。都多人行嘅。呢間鋪頭好靚，好特別個設計。落天王朝都多人排隊，隔離嗰間意大利嘢都有人排隊，食嘢多人。行嘅人就好多，但喺鋪頭入邊就真係冇乜人幫襯咯。依家賣名牌眼鏡嘅都係冇乜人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